有染新貴。我哋攞呢個頭髮咧去做成胎毛筆，毛筆代表有文化有學問，希望小朋友咧第時都孝順勤學，讀好書寫好字孝順父母啦。第一次剪頭髮有啲力氣頭上走啦，大老肉仔壓緊。啊係啊。嗯哎呀，买个红布，带剪红头，之后挡住啲头发上，唔好跌落身度嘅。小心下，方便花实少少。咁我哋做笔咧，前后左右成个头唔同部分嘅头发咧，都用嚟做唔同层次。男仔咧，我哋对佢期望大啲啦，要佢戴头领先，所以我哋攞咗前面剪先嘅，龙凤左右，最后全个头。咁呢五层落嚟叫五福，五福临门下。我系你嘅。剪都安全嘅，不過有少少聲音嘈住，同埋剪頭髮可能緊張啲嚇。今日剃個光頭嚇，等我哋從頭開始一身完美嘅。你有少少頭泥嘅，所以剃咗容易啲清潔啦。花錢嚇，放心啦，可以。叻喎！是啊，夏天很熱的，剃了是這樣的，是的，靚仔的，一身頭髮靚咯。好乖啊，奇怪啊，是啊，很乖啊。是的，是的，哦，五蚊五蚊，哦，慢慢呢度五蚊，唔使驚，哎呀，唔使驚，再不 OK 啦，好快熱喎，係啊，流上頭汗啦，係啊，上頭汗，係啊，一緊張就上頭汗。睇都好熱，係嘅，但舒服曬。哎呀，好靚仔喎！係啊，就舒服好多咯。係啊，同埋咧啲頭髮容易啲清潔咧。係啊係啊，佢就唔使成日痕住嘅啦。嗯，好乖。靚仔喎，幾叻喎！係咯，好叻。掃下先啦，仲有少少嘅。不過掃一掃啲頭髮先，因為好多頭髮。係咯，話唔喊就唔喊喎，叻仔喎嚇！剪得霸氣曬，我哋剪都好少喊嘢，通常啲 B B 都好乖啊。後果頭泥啊，唔好成日跟住，唔關事嘅誒。